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Yogi，好耐冇見啦。2026年祝大家新年快樂。最近我喺小紅書同 YouTube 上面睇到有2條片，佢哋介紹 Sydney 有2個地方可以捉泥蟹，而澳洲泥蟹盛產嘅季節係喺2月到6月，所以今次我特登嚟實地考察一下呢2個地方係咪真係可以捉到蟹。首先我哋去第一個地方係 Sydney 嘅 Apple Tree Bay，位於 Sydney 北區 Hornsby 附近，距離市中心大約40分鐘車程。我哋嚟做乜嘢究竟？探險係啊，我哋嚟探險。真係探險。停好車之後，我哋即刻攞出我哋嘅電筒同埋抄網。我哋嚟到嘅時候已經深夜啦，但係估唔到仲有人比我哋更加早嚟到呢度釣魚。網上話夜晚用手電筒照嘅話就有機會照到泥蟹。雖然今日嘅水位尚算淺，而且水比較清澈，但我嚟嘅時間係冇見到明顯嘅生物喺度活動。喂，乜都冇喎，垃圾嚟嘅。我哋可以做一個叫做咩呢？做一個特輯，叫做專門踢爆小紅書熱門點。中伏。你揾唔到㗎嘛？哦。好淺啊！係咯。你見唔見到？我見到啊，乜都冇。係啊，乜都冇。好搞笑。試咗下見到，嚇死啊！嗰啲係蝙蝠。唔好話蟹啦，魚都冇喎。啱啱聞到篤一聲。篤一聲係啲雀。唔會啦。我聽到水聲啦。我聽到嗰邊有水聲。因為越嚟越恐怖咁樣。有啲。嗰2個好彩釣魚嗰2位先生。好彩有一個燈。係啊。好彩買咗有大電筒。如果自己嘅燈係照唔到啊！咪淨係呢個咩咯？就去到呢個位。係啊。手機電筒係唔夠細嘅。手機電筒係得1束。係。咁啱好，我哋遇到有船隻上水，前面就係一個 jetty， 而且有人喺度釣緊魚，所以我哋就唔逗留太耐啦。佢可以釣，呢度可以釣。係啊。係啩？屌你講到我都好驚。老實講，我覺得 Apple Tree Bay 呢個地方比較適合釣魚。如果需要捉蟹嘅話，下次應該要自備蟹籠。我哋而家出發去下一站。我哋嚟到 Narrabeen 居民區附近嘅一個釣點。好大魚啊！你小心啲。你唔好仆親。但係起碼呢度比啱先嗰度光猛。哇！佢哋已經喺度整緊研究，喺度想打咩啊？想打窩。喺呢度咁樣睇有啲似嗰個Bond 呢 Bond U 入邊呢，
有個位又係有個好大嘅人工中心人工島。哎呀，睇住，嗯。誒有啊有啊有嘢啊有魚啊！好細嘅魚啊！係啊，魚毛真係魚毛。但係呢度人好係喎，咁多人嘅。我極度懷疑個個都係睇咗嗰條 YouTube 片，有啲嘢喐喎。但係咁細條點釣啊？你撈個個網個網嚇死人！哇！呢度有得講到明可以俾你釣嘅魚係咯，喂乜都有啦呢度，講埋 size 添。我睇嗰條片，佢哋咪話係嗰啲蠔呢啲石底咯。好多魚啊！你啱呢度睇唔睇到？係啊。哇！點解呢度支向日葵樹生得咁直咁靚？有啲古怪。由於越落越大雨，而且前面已經係居民區，因此唔適合繼續往前再深入行入去。我哋行咗一陣就走啦。總括嚟講，網上話可以捉泥蟹嘅地方，唔代表你嚟到就一定有得捉。時間、天氣、運氣其實都好重要。如果你都係睇到網上推薦而想嚟捉蟹嘅話，我會建議你做好心理準備先。如果你都有類似嘅經驗，或者真係可以喺呢啲地方捉到蟹嘅話，歡迎留言同我分享。如果之後又發現新嘅地點，我都會繼續更新。咁今次嘅影片嚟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